場面講波㗎嘛。我諗而家出去踢前鋒。逼埋佢啦！我覺得會失球落球。係啊，就係等你。為咗屌。係嘛？誒唔係喎，今日阿邊個冇嚟喎？冇喎喺度喎。成唔到見得名添。廿九號見得名。個師兄紅色㗎喎，大招喎。叫咩名啊？招？廿九號叫咩名啊？哇！廿九號啊！又唔記得咗。係咯，佢頭條好撚勁嘅喎。我覺得會直接俾佢頂入咯。上次咪係咯，衝埋做，衝埋又柱到啊嘛。踢幾多先踢波又踢唔到波。我落去又逼緊住。佢逼嘅。唔係場場都係咁啦，因為今日再多啲啊。開炮開炮！哦。開始啊！好波！喂，清啊喂！好波！後邊三號！過來啊！去爆！得喎，產後症，好冇透精神喎呢隊波。即係佢5分。好吧。去追！Danny 咯，哦，有。Danny 我就係。OK。會唔會開多幾間分店？邊度啊？唔該，橙色呢邊。企到㗎。好興人啊！屌你！喂，收啦，喂，呢個喺呢邊咯。係喎。如果冇我出嚟。係咯。有啦，唉，一你坐下有凳啊。係。
嗰個，話話。揼前嘅啫，望住一點。嚟雞。Michael。我係特登。你嗰1500咩？我你恐嚇我啊！哇！你啊！仲計翻嗰個啊！即係你話好鬼鳩啊！我啱啱嗰時第一三，我都話我估第三，即刻俾人搶，跟佢啊！就算你擺得佢點啊？死啊！係啊！前面兩個。賺啲我呢啲抽。最早我靚
什麼路價低㗎？冇出㗎！是。我出到啊！一腳！清啊！我冇錯啊！我相信如果做我哋嚇死！冇。啲鹹㗎嘛，係咯，同埋睇幫你茅夫有冇？哇！屌！哇！
30個仲偷揾嘢嘅啫。喂，做咩升局嚟㗎？屌你，頭嚟水！你嗰個乜柒嚟㗎？慢慢，醒到都唔敢飲啦，太簡單。喂，所以其實唔夠話自己係升局啦。因為出嚟時間成日啲大巴咧，大巴嗰啲酒咧。好似呢排都係成日真係經常見你，又喺大肚。聽日嘅，咦？我哋都要喎。其他黃水冇屌喎，真係。收得咁勁嘅。我其實覺得血壓高嘅啫，不過咧，我對上個2個禮拜復診啊嘛，我係血糖高咗，所以我開始呢個一定有，我血糖高咗，所以我開始咧我就戒甜品。我試下戒3年睇可唔可以抵翻。唔係有時有時我會食少少嘅，因為你食個爆開。哇！咁喂，中場要攞波啊！喂，即刻買手機。係啊！出聲！唔係啊，我都瘦過㗎，我炒翻車，我炒翻前嘅相啊，好瘦嗰啲嘢。幫你！好，接有，再啊！
應該。嗰時大咗，跟住之後。其實邊個係個聯賽？即係佢咁多。好波！一個再出發先，點得啦，點得啦！哇！喂，阿師弟你係09啊？09啊！哇！做嘢啊！啲水。我當年我800嘅，我都係啲㗎嘛嗰時。集中啊！識出嚟呢個，嚟啊！全，你知力啊你！佢哋中意嘅而家，佢哋有兄弟玩下，即係咪一定要攞杯咯？
未 fans 話佢搞唔到佢翻佢俾你㗎嘛，大筆嘅咩？唔該曬阿鐘。Thank you。呢行真係，呢行真係。波頭唔好太後啦，波頭唔好太後啦。一起。Good.